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摘星路上呢個頻道喎。我係 Maria，我係 KY 廖廣源。KY 啊，我諗咧喺我哋嗰個社工嘅生涯裏邊咧，一樣嘢我覺得咧令到我哋可以有一個心咧，去不斷喺度燃燒住嗰團火。嗰團火就係因為當年咧，我哋成個團隊咧好多時咧都好肯試一啲新嘅活動啦，諗一啲新嘅即係program 咧去 fill up 我哋當時有冇啲咩 gap 啊，有冇啲咩做得唔夠好啊咁，我覺得呢個精神好好啊！當年同埋好在你係我老闆，你當年係啊，我哋當年做咗好多創新嘅，即係人哋未做嘅，我哋就做咗先。我哋睇到一個問題，我哋就揾啲資料，我哋就做一個 program。係啦，咁今日咧就想介紹我哋當年咧，我覺得真係好有趣。好多時咧唔係淨係我哋自己嘅團隊做添喎。當年咧，我哋亦都同多倫多大學嘅博士啊，曾家達教授咧一齊咧研發咗一個叫做優質睡眠嘅課程。嚇，咁點解咧？因為發覺咧好多時我哋見到都市人啦，就算唔同嘅年齡層咧，喺個睡眠方面咧，都會令到佢哋好多嘅困擾。係啦，我仲記得我哋第一堂有個學員嚟到，直情係好凄涼㗎嘛，係好崩潰咁，瞓着覺。唔係佢咪瞓唔着覺，你講開要好有趣啊！當年咧，我哋咧就根據哈佛大學咧一個手冊啦，咁佢咧就強調咧係唔係用藥物去即係幫一啲失眠嘅人嘅。咁我哋強調啦，我哋都唔係醫療嘅人士啦，但係我哋覺得好有趣喎。咁好多時啲人瞓唔到覺咧，都好多時即刻就 jump into 會唔會揾醫生咧開一啲安眠藥啊咁？但係其實中間咧仲可以做即係before 我哋係食藥之前咧，譬如中間有啲咩嘢可以幫我哋了解自己嘅問題啦，探索一啲嘅即係可以處理得個情況更加好嘅技巧啦。咁同埋咧有啲咩方法？咁你頭先講到咧，我當年咧我哋就設計咗一個6個星期嘅小組嚇，咁啊然之後咧就夜晚添啊，因為我哋知道好多時有啲失眠嘅朋友咧，佢日頭都仲係要翻工嘅，咁我哋專登咧用我哋放咗工夜晚嘅時間去推行呢個小組。你剛才講嘅第一個環節就嚇我哋一跳，通常我哋搞活動咧都會每一個環節每一次有啲咩嘅計劃啦，但係當日咧我哋係完全放開晒本來嘅計劃，就因為咧嗰啲參加者一嚟到咧，佢就直情咧喊嚇，佢直情咧話我哋前嗰啲紙巾即刻就要提供俾佢哋。我哋諗下，我哋會講下個睡眠嘅問題啊，睡眠嗰個週期啊，各方面嘅嘢先，都唔使你講啦。佢覺得咧，終於有個地方咧，俾我抒發下咧，我瞓唔到覺嗰種困擾啊。咁一坐低咧，就唔係一個人喊添啊，幾個一齊喊，就發覺我哋有個地方去傾談呢個問題。係啊，其實瞓唔着覺對於啲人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frustration 嚟嘅。係。所以其實我哋一話我哋搞呢個，就好多人響應走嚟聽。係嚇，咁其實咧點解係咁大嘅罰？我最記得咧最深刻咧有一個朋友話俾我聽咧，佢每一晚入到去個睡房，佢就覺得咧好似我要打仗嚇，咁打仗咧睇下今晚咧嗰張床贏啊，定係佢自己贏啊？即係佢話究竟咧係即係會唔會瞓得着覺嘅？你諗下，其實瞓覺即係為我嚟講好感恩啦，我係即係冇瞓覺呢個問題，即係冇失眠嘅問題。但係如果為一啲朋友嚟講，每一日去瞓覺都覺得自己咧好大壓力嘅。可能喺張床上面咧輾轉反側，成晚都瞓唔到，咁咧就係一個令到佢影響整體生活嘅情況嘅問題咯。係啦，呢個其實正係我哋個課程就教嘅，千祈唔好同張床打交。係啦，咁不如我哋講下當時我哋嗰個課程做啲乜嘢啦，好唔好啊？咁啊當時咧我哋都強調即係唔係講藥物嘅，咁做啲咩咧？我哋首先咧佢哋要了解下，真係我哋呢個六個星期嗰個課程，我覺得當時咧都幾有即係滿足感，因為幫到佢哋咧。首先咧了解下自己嗰個每一個人嗰個情況都唔同嘅嚇，每一個人佢都係雖然話大家都面對一個失眠嘅問題啦，但係佢每一個人自己喺個生活上邊、工作上邊、人際關係上邊、家庭關係上邊，或者佢嘅生活嘅模式咧，都唔一樣嘅嚇。咁所以咧，我哋有機會咧，去大家去探索一下，又係乜嘢嘅原因去導致佢嗰個失眠咯。係啦，咁其實咧，睡覺呢樣嘢咧，係我哋生活嘅
大部分一個環節嚟。我哋而家要了解我哋究竟我哋平時嘅生活點樣影響咗我哋瞓覺。咁當時咧，我記得咧，我哋就由點樣去設計嗰個睡房嗰度開始講嘅。每一個人咧都會講一個究竟你屋企嗰個睡房係點樣嘅咧？咁有啲咧就話，我個睡房咧就又有電視啦，又有電腦啦，又有書台啦，又係我個工作間嚟嘅。咁呢樣嘢其實咧都犯咗一個嘅，即係嘅我哋成日話強調睡房咧，其實淨係愛嚟做兩樣嘢嘅啫嘛。你話做邊兩樣嘢？係啦，睡房咧就只係做兩樣嘢嘅，係一樣嘢就瞓覺，一樣就係兩夫妻做嘅嘢，係親密關係。係除此之外咧，因為咧個睡房你要做到一個環境就係我入到睡房，我知道我係瞓覺嘅。係。咁咧最忌嘅一樣嘢就係你將個睡房嚟做所有嘅嘢，喺個睡房裏頭做公事係最弊嘅。咁因為嗰樣嘢咧就一入到去，你就覺得我未必係瞓覺，我喺度做嘢嘅。咁所以話其實簡單講咧，我哋咧要將嗰個睡房咧營造到嗰個空間，同我哋嘅腦去接連，即係話我要踏入去個睡房嘅時候咧，我係要放鬆晒，我係休息啦，我唔係要追埋嗰幾出劇，我先瞓嘅話咧，個腦咧就會好醒啦。咁所以咧，我哋喺個環境嗰方面要設計啦。光線要設計啦，因為有啲人咧可能咧就好怕，即係睡房少少光線都唔得，有啲即係個別咯，兩夫婦亦都要去商量下一個睡房嘅光線啦。咁我又記得喎，當年我哋講到呢樣嘅時候咧，有一個參加者又話：唔係我控制啊，因為咧啱啱我個睡房咧就啱啱係嗰個街燈轉彎射正入嚟啊！又或者好多人個居住環境裏邊唔係完全可以自己控制嘅。咁但係我諗嗰啲可以喺個窗簾布或者係其他方面自己可以即係幫到手少少咯。係啦，其實所有呢啲其實你都可以做啲嘢嘅，譬如出邊有啲光線，你咪諗下我用啲咩嘅窗簾去擋咗啲光咯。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間睡房嘅溫度。係。咁咧，其實你個睡房應該係一個適當嘅溫度，舒服嘅令你舒服嘅。咁其實應該係比較涼爽嘅。咁有個人嘅，有啲要好涼好涼，有啲要好暖好暖，但係你就要自己去察覺呢樣嘢咯，呢樣嘢要察覺咯。係啦，因為當你睡覺嘅時候，你瞓得好咧，應該係個溫度係低，你嘅身體嘅溫度應該係低。即係唔好搞到個睡房太熱，係咪？係啦，唔好搞到個睡房太熱。咁呢啲嘢我哋要留意。咁我哋講下踏入個睡房之前啦。踏入睡房之前咧，我啱啱因為要準備今日呢一個嘅即係videos 啦，咁都有同我朋友傾過偈喎。佢話咧，我舊時咧都有個即係唔係我哋舊時小組嘅，佢係我另外一個朋友。佢話咧，我舊時咧都有嗰個瞓覺嘅問題㗎，但係佢做咗一樣嘢之後咧，發覺咧除咗瞓覺問題，連佢自己一個便秘嘅問題都解決埋咧，就係運動啊！佢話咧真係唔講佢唔知喎，即係佢嗰個運動唔係話你一個月先去做一次嗰啲叫做運動，而係持之以恆咧，每一日咧都有啲時間咧去做一啲嘅運動，令到個身體真係會喺個即係會覺得我做完運動啦，佢會放鬆嘅狀態咧，會幫到佢容易入睡。咁佢話咁我話喺個條短片度要提下你呢個例子，佢就 highly recommend 建議咧，每一個人將運動咧擺埋入去我哋生活，好似食飯啊、食早餐啊、午飯啊啲咁樣，係一個每天必備嘅環節。咁當你用嘅每一個人喜歡做運動嘅形式都唔同啦。咁但係當你擺咗運動呢個元素喺你嘅每一日嘅生活節奏裏邊嘅時候咧，對於佢嘅睡眠質素咧，或者睡眠嗰個情況都有改善咯。係啦，其實呢個係關乎我哋人嘅整體嘅健康嘅問題啊。係。即係我哋應該養成個習慣，每日我哋都要有運動嘅。係。咁同埋咧，我哋記住，我個運動咧就係我瞓覺之前3個鐘頭之前做。你唔好臨到瞓覺嘅時候咧，你仲喺度做緊運動。係啦，咁你3個鐘頭之前你做咗運動，咁你就可以 slow down。因為咧個理論就話，你運動嘅時候咧，你嘅身體就開始熱。咁你要有啲時間嘅 cool down。OK。咁同埋係啦，咁同埋 regular 即係正常日日都去運動。其實我俾我知啊，我每日朝頭早我都去游水嘅。咁游完水咧，你就會好精神。
你又有精力做跟住嘅其他嘅嘢。嘢，不過呢個真係咧差開啲多咧，我又係喺嗰日同嗰班朋友傾偈嘅時候咧，其中另外一個咧就係話佢都上咗年紀啦，佢係因為佢話持之以恆嘅運動咧，令到佢整體成個人唔係淨係睡眠啊，成個人嗰個各方面啊身體裏邊嘅指標啊個質素咧，醫生都話：哇咁啊你70幾歲望，即係等於如果唔知50、60歲嗰啲人咁嘅情況，就因為持之以恆嘅運動咧，即係除咗對於睡眠啦嚇，對於整體嘅生活啊，對於你整體嘅身體嘅狀況都係好好嘅。不過你剛才講到運動咧，係個身體裏邊喐動啦，手手腳腳啦。但係我哋亦都喺個小組裏邊咧，亦都建議咧，譬如我哋臨瞓之前咧，有幾樣嘢盡量唔好做。第一係咩咧？第一咧就盡量唔好搞到自己即係刺激個腦啊，好醒啊！我記得而家尤其是好多人都成日揦住個手機啦，臨瞓前啊碌下有冇啲咩八卦嘢睇下啦 YouTube 啦，除咗睇我哋呢個之外咧係講笑嚇 YouTube 啦，又八卦下睇下人哋其他嗰啲新聞啊咁，個腦好醒啊！除咗頭先話追劇之外咧，個腦好醒嘅時候，你都話齋係要需要俾一啲時間慢慢去沉澱翻啊嘛。當你個腦仲係咁醒嘅時候，或者你突然之間俾一個新聞覺得好困擾自己，又或者咧就同一個朋友傾完一輪電話，講下人哋啲嘢啊啲咁嘅情況，keep 到自己個腦好醒嘅時候咧，對於你入睡咧都會有少少嘅障礙嘅。係啦，個原則就係你瞓覺之前唔好搞啲嘢刺激你個腦，千祈唔好臨瞓覺咧就飲杯咖啡。有啲人中意夜晚咧飲杯咖啡，咁就刺激你自己個腦啦。就有啲嘢你記得唔好做。另外一個我個原則就係話，我哋每日養成一個習慣，就係我哋定時幾時去瞓覺，有一個 regular 嘅 pattern。你講開咧定時瞓覺咧，我知道咧有好多朋友咧都有瞓晏覺嘅習慣嘅嚇，咁又對身體都可能好。但係如果你晏晝瞓得太多咧，咁好自然你夜晚就好難入睡啦，係嘛？即係有時我哋都要喺一個生活嘅調教啦，生活嘅調節。但係個精髓喺一個小組裏邊咧，我哋發現咧。我哋以上講嗰啲咧，佢哋都未必係唔知嘅，而係問題咧就係佢覺得仲有一個 part 咧，就係話人際關係嗰方面。我最記得咧，就其中一個組員話俾佢聽，即係可能講下咧，佢晚晚都好掛住佢個仔，好夜都唔翻嚟。你記唔記得啊？咁其實就係話，除咗你自己個人本身嘅因素之外咧，其實人際關係啦，又或者夫婦關係唔好啊，或者同啲仔女關係唔好啦，或者同同事嘅關係有衝突咧，好多時咧你困擾咗，其實亦都係帶動到我哋點樣去處理我哋自己嘅壓力啊。咁好多時咧就將嗰啲壓力帶埋上床。咁你要瞓覺嗰陣時，你仲要或者工作壓力咧，或者聽日我有個好重要嘅會要開喎，即係點樣將啲嘢 let go？如果你唔將啲嘢 let go 咧，你帶埋同個瞓覺上埋床一齊瞓覺咧，咁你只不過咧喺個床上面咧輾轉反側咁樣咧，將呢個問題不斷咁喺 loop 喺度諗咧，都係一啲令到你困難入睡嘅原因咯。係啦，嗱啲嘢講就容易，做起上嚟咧係有難度嘅，就係話你日常你嘅憂慮啊，你嘅壓力啊咁，你要 resolve 佢。我記得聖經有句説話就係不要含怒到日落。係咪嬲緊係咪？係啊，即係話你朝頭早你所有嘅嘢，你唔好諗，將佢一路收埋到夜晚，咁你就瞓唔着覺啦。係啦，嗱，咁好啦，咁到真係瞓唔着，咁又點咧？嗱，頭先你開頭嗰時都有提過咧，我哋咧都建議我哋即係平時我哋嗰次活動嘅參加者啦，又或者咧佢咧就試下，如果真係瞓唔到咧，就唔好同嗰張牀死過。真係瞓唔到咧，你輕鬆咁樣起身離開你嘅睡房，可能起身飲杯水啊 relax， 總之你覺得你唔係同佢對抗咁首先咧變咗你嗰個壓力咧就會放鬆咗咁啊知啦，今晚未必瞓到，但係我唔好喺張床度輾轉反側，係好辛苦嘅一件事嚟㗎。我相信我好彩啦因為咧就其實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嘅。原來咧有啲數字顯示咧喺個 statistic 裏邊你睇到咧65歲以上嘅人士咧有世界各地咧有75% 嘅人咧都有呢個睡眠即係失眠嗰個問題咁所以其實可以瞓到咧一定要感恩即係原來你知道唔係淨係你咁孤單有呢個問題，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處理佢咯。咁我記得咧喺當時我哋6個禮拜啦，每一次咧都會同個別去傾佢哋，我哋亦都咧會有一啲嘅
relaxation exercise 啦啊。咁最開心嘅嗰次係幾創新嘅，嗰啲參加者唔係坐喺個房裏邊咧，佢哋有一啲嘅 cushion 啊，坐喺地下啦，帶埋佢嘅枕頭嚟㗎嘛，記唔記得？啊咁我哋每一次咧都有一個 relaxation 嘅練習，係幫佢哋入睡嘅。如果有機會咧，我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嗰個咧係要多謝我哋團隊其中一個成員啊 Linus 咧，佢設計咧係每一日瞓覺前咧，我哋成日聽好多做 relaxation 啦，但係點樣做咧？點樣去同睡眠、失眠有關咧？係同我哋嘅身體裏邊去傾談。每一日咧，我都幾中意，因為後嚟有個參加者咧，佢話嗰個。當年啊，仲係用嗰啲叫做 CD 啦，佢將嗰個錄音帶帶埋去坐飛機喎，坐飛機好難瞓覺噶嘛，有啲人帶埋飛機容易幫佢入睡啊，咁所以有啲嘅 relaxation 嘅技巧咧係可以幫到咯，咁當你自己放鬆，頭先你話齋好多壓力啊，好多嘅困擾啊，點樣可以將個專注咧去放鬆？有啲人係如果你有宗教信仰咧，有啲人會祈禱啦。又或者有聽一啲好 soft music 都係幫到手。咁剛才我提到嗰個咧，如果有機會都可以同大家去分享嗰一段嘅錄音咧，係發覺咧都可以幫我哋由頭到腳咧同身體傾一個偈，可能傾到條腰你已經瞓着咗，因為咧每一日咧你都去探索一下我自己嘅身體咧，用咗一日啦，整一日啦，我哋點樣可以即係多謝我哋自己嘅身體啦，然之後點樣可以放鬆咧而係入睡。但係嗰個原則就係當你瞓唔到咧就起身咁我最記得咧最後一個小組，因為我哋係 long drug 噶嘛，咁最後一個環節咧，開頭嗰啲人咧即係黑眼圈咁樣帶住嚟噶，即係喊住咁樣，但係佢哋笑住走唔代表我哋好咩咁 miracle 喎，但係起碼佢將自己嘅生活裏邊嘅重擔啦，喺個小組裏邊同人哋分享啦，覺得有互相支持啦，同埋我最記得一個男士咧就話：Maria，我仍然失眠㗎，我仍然有瞓覺困難。但係我而家會同我嘅失眠共處即係唔會覺得佢已經係我佢唔係敵人啦，佢係我生活嘅一部分。可能我今日瞓多少少，咁我又會覺得感恩開心啲。即係唔代表我哋要 set 到一個好高嘅目標，完全冇晒呢個問題。當然，如果嗰個失眠嘅狀況影響到你揸車，影響到你日常工作，影響到你生活咧，當然我哋 highly recommend 咧，你要同醫生去講咯。同你家庭醫生去講但係另外一個 highly recommend 咧，KY 你介紹下呢本書啊？呢本書係有英文版同中文版嘅。我就建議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揾呢一本書。係呢本書就係教你唔用藥物點樣處理個失眠㗎。有呢個係中文版，有英文版，有英文版嘅。Say goodbye to insomnia，跟睡眠説再見啊！失眠晚安，即係跟失眠説再見，係哈佛大學裏邊一個 menu 嚟，唔係我同阿 KY 搞出嚟嘅。但係我哋係 base on 呢一個 menu 做一個骨幹啦，然之後係就住每一組嘅朋友佢唔同嘅需要咧，而係發展我哋呢個優質睡眠嗰個課程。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短片都有興趣嘅話咧，都不妨喺我哋嗰個留言嗰度咧講低。如果你有足夠嘅興趣咧，都可以用網上嘅形式咧，同大家繼續深入討論呢個失眠呢個話題嘅。正話講開，即係我哋去個醫生度睇睇我哋，其中一樣嘢我覺得要值得提嘅就係有啲人有個睡眠窒息症有睡眠窒息症你一定要去醫生度睇，俾醫生如果你有咧，醫生就會叫你去買一個睡眠機，夜晚吸住瞓得好啲，瞓覺好啲。嗱，呢個提到呢樣嘢，可能今日亦都未必話佢可以深入去講，但係問題咧就係話，個睡眠質素啊，當我哋咧瞓到啦。但係如果個睡眠質素唔好嘅時候咧，都會好影響我哋自己整體嗰個即係休息啊，或者我哋生活睡眠嗰個情況嘅咁但係建議啦，我都好同意KY 講，如果醫生或者你做咗一啲嘅測驗，醫生建議你用一啲嘅我哋叫做一啲 sleeping 嘅 device 去幫你嘅話咧咁你咧就一定即係好多時見到好多朋友咧都好抗拒嘅。抗拒到咧，同屋企人嘅關係咧都好影響，因為你失眠嘅問題咧，如果你有鼻鼾嘅問題咧，咁咧你個配偶或者家人咧都會受到影響。咁呢個我諗我哋下一次咧都有機會嘅時候可以再詳細去探討呢樣嘢。咁佢睡眠瞓到同埋睡眠嘅質素咧，都係一個非常非常重要，我哋要留意嘅情況。嗱，我第一次用個睡眠機嘅時候，第二朝老婆醫生話：哇，真係好啦！
琴晚好靜啊！咁即係話正正咧，即係話其實睡眠咧唔係淨你係嘅，你一個人嘅問題係你家庭嘅問題、婚姻嘅問題都受到關注嘅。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好多即係主要係講咗失眠嘅問題先啦。希望咧，我哋衷心祝願咧，每一個人咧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好享受到個瞓覺嘅，即係一個睡寶寶咁樣啊！咁我希望咧呢樣嘢唔係淨係我哋自己有嘅，希望我哋身邊其他嘅朋友啦，如果你遇到呢個問題咧，都唔好話難以啟齒，係可以同人哋傾嘅。正如我話齋，好大嘅 percentage， 好多人口，好多嘅人咧都面對呢個問題，所以你唔係孤單㗎。咁有啲咩嘢咧，我哋大家可以繼續去探討，去繼續努力去發掘一啲新嘅方法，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學習，好冇？好，咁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咁唔該晒，多謝，拜拜。拜拜。